Welcome to Bank， 記住 subscribe 同 like 我哋啊，係。咁咧，我哋最近啦，都睇咗一個 speech 啦，都好感動啦，都啟發到我哋啦。Bonnie 不如你講下。咁主要咧就係講美國小姐嘅2016年嘅美國小姐，咁佢叫做 Darshana Baba。咁點樣令到我哋啟發嘅地方咧，就係佢講翻去大約20歲嘅時候啦，咁佢就係 target 一個 supermarket 度做嘢。咁點知咧有一日咧有個女人咧咁啊走去問佢揾到孫未啊？做嘢啊？結咗婚未啊？拍拖啊？生咗仔未啊？即係開始問到個程度咧，佢開始係覺得反感啊！做咩啫？你問咁多做乜嘢啊？咁原來咧後尾呢位女士就講啊，其實我覺得你好靚。咁而再事情發展咧，就係我覺得你好靚之餘咧，就我覺得你好適合去選美。係啦，撇除我哋對呢個選美嘅睇法係乜嘢啦。咁咁佢都覺得啊，我都可以做到呢樣嘢，我都覺得唔錯喎。咁所以佢就得到啟發之後咧，佢就去選佢哋啲state 嘅 Miss 乜乜 Oklahoma 嗰啲啊，佢州裏邊嘅周小姐啦。咁選咗第一年唔得，第二年衰埋，繼續第3年都唔掂，跟住開始 question 自己咯，係喎咁樣唔緊要，再嚟過第4年嗱，通常好多人都好瘀啦。係啊，因為其實個個都知你選咗啦。我嚟咗做咁多次，你老啦，行開啦。5年啦，5年，第5年都選唔到，跟住佢就翻返去個推薦人度講話，喂，你又話我得嘅，係咯，搞咁耐，係咯，都選唔到喎。咁推薦人就講啦，你真係得嘅，我對於你有信心，你唔好放棄。重點係嘛？唔好放棄，就有機會。放棄咗咧，你就放棄咗嘅話，你就將你自己呢個機會就扼殺咗咯。係啊。咁同呢個即係講完呢番對話之後不久啦，咁個推薦人咧就過咗身啦。咁而喺嗰1年咧，佢就贏咗嗰個州嘅小姐，亦都幾個月之後咧就贏埋美國。係啦，美國小姐。咁佢一路都想帶出嘅就係話喺我哋人生裏邊咧，會好多人同我哋講話唔得啦，唔可以咁做啦，唔好做啦，冇可能啦，算罷啦咁樣。但係千祈，如果你係對嗰一件事，你係覺得呢樣係啱嘅，你係想做嘅，就唔好 take no for an answer，因為你一 take no， 你一 give up 咗咧，你就將你嘅 yes 嘅可能性變做零咯，冇可能性咯。所以你哋有冇呢啲story 啊，或者都啟發到你嘅 share 俾我哋聽下？記住 subscribe 同 like 我哋啊，拜拜。